我哋第一場收。你啲機我點幫你啊？花墟。我連你啲腳都冇啦。係啊。都係好。係真係。斷咗線啊！我講咗你死咗啦。跟住第三隊就我對你啦，跟住仲有一隊又唔知對咗邊隊，三隊都係長。你斷多線，我哋繼續玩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繼續玩緊啊！我喺度啊！啊，你又喺度嘅？我就喺度咯。阿咩何俊亨啊，佢啱啱又突然間喺度。佢第二個啦。冇。我玩緊電咗11個電，好勁啊！呢個又咁啊，佢好勁㗎啦！喺呢度嘅電量勁啫，差電。年代玩嘅佢哋推唔好阻止我開箱啦，我開緊啊！我都開